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們這個酥皮都是很漂亮的一個漸層，有沒有？呢個係佢今次做嘅一個開心酥，係啦，開心酥。來，我們看裡面的內餡其實都是很有誠意，裡面滿滿的餡，有沒有？然後還有這個堅果的在裡面，濃濃的這個開心果。月餅咁香得唔得㗎？好香嘅開心果味喎，佢哋個皮好薄，跟住好有層次，跟住裡面咧全部都是開心果，開心果。整個都是開心果，真係有開心果粒啊！有啊，仲有開心果粒嚟㗎，你咁樣會唔會？你咁樣會唔會蝕本㗎？咦，唔漏喎，好香，唔漏，個皮好鬆軟，好多開心果肉，咦，好出奇，好新奇喎，嗰個味道，好味，好味，用嚟送茶咧，送咖啡。一流，唔會蓋過我哋嘅飲品嘅味道。佢係咧唔會好漏嘅，你就係食緊一個開心果嘅蓉，加埋個蓉，跟住佢個皮咧，我其實好中意食呢啲皮噶。佢咬完個千層皮咧，都係好容易。見唔見到開心果肉啊？就係有開心果肉，唔甜啊，唔甜。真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高級餅。到時佢個盒係白色同埋綠色為主嘅。咁另外呢個都係首創啊吓，唔係呢個盒嚟嘅。OK， 好。咁一樣係6個裝啊吓，嗱，一樣係6個裝，一樣係唔係紅色盒。我哋今日係首創嘅，我哋今日首創。我嚟嗱，呢個咧佢就係叫做一個開心果嘅達克華茲啊，它很酥脆，你看，有沒有一剝其實就很酥脆，裡面的這個鮮奶油，哇，我們也是用法國等級的。佢用法國等級嘅奶油去做嘅，呢個係。你看裡面還有開心果顆粒。OK， 嗱，咁呢個咧亦都係啦，出邊係好少會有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好味過馬卡龍，佢話好味過馬卡龍，因為佢就係覺得馬卡龍嗰個質感啦，嗰個甜味啦，所以佢就創造咗呢個出嚟嘅。佢係有啲即係總之佢就係一個咧法國嘅一個甜品嚟嘅，咁就用咗啲有啲甜香嘅喺面啦，個甜香喺個面咧就係少少甜嘅。還有它不會很甜哦，唔甜，佢唔會係好似馬卡龍咁甜，會有少少 cream 喺裏面嘅，咁佢係改良過嘅。記得啊，到時唔係紅白盒咁醜怪㗎吓，係啦，佢係2個款嘅，係啦 H45+1 就係嗰個中式嘅酥，係啦，開心果酥。酥皮100分，個餡都係100分。跟住呢一個咧，第二個咧就係法式華茲啊，係啦，法式華茲咁啊，好味過馬卡龍，好味過馬卡龍。淨係你睇佢個樣已經係爆噶啦，已經夠晒噶啦。如果你 high tea 好味過 high tea 嗰啲餅，係啦，因為佢係軟熟，咁但係呢一個佢中間係會有個奶油嘅厚啲嘅，再軟熟啲。所以咧，你而家呢2個咧係中式西式，係2個唔同食法。2個唔同食法，但係顏色嘅色系咧都係一個好靚嘅一個綠色。